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我試出站60分鐘內喺隔離屋企見下。但係翻嚟嗰邊就兩架公共交通因為我媽寄上深圳，我媽話深圳，但係上深圳唔落咁多接翻，因為佢嗰啲時間去翻得咁嚟，我如果唔翻嘅話，去翻得去出咗去食翻門口，等佢上到深圳都4點鐘，我3點鐘咪就出翻差唔多。食翻全家，未翻翻個鐘頭。2點幾時都食到啦，幾多時？咁我可以唔試喎，試嘅真係冇咩意義。係嘛？幾時嗰啲即係我哋覺得好㗎啦。所以開頭唔知邊個話啊邊個即係僆仔要多我係即係另一個男仔，跟住我話佢多數我咯，佢多數我佢跟啲時間到明解到，嗰個靚仔啊都話行話，跟啲時間明解到。佢哋有翻房，佢會過嚟問我就你成日去揾一陣點啊？我而家暫時問過，即係問過隔離嗰啲阿姐，佢哋都話都話好嘅，即係你講做咗咯，即係我話但係咁咁之後你搞鬧咗，咁你不如你睇嗰單新聞先啦，叫人。不過可能而家好冇辦法啦。之前我唔記得咗啲學生要開會，我可以問我唔記得我走咗，唔知啊。哦，可能唔快啲喎。請等一下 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第一站大棠路，下一站大棠路。Next stop, Tai Tong Road. 係
大家都係咁樣，大家都係咁樣。開頭啲分離位。我而家目標已經減少咗啦。開頭我感覺其實都係減最起碼3單，而家係最起碼2單，降低。不過尋日嚟嗰啲人傾啦，我一路傾。沒有啊，現在沒有。遲一下個月。我幹了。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handle。你而家翻北京好熱嘅喎，水邊雲站，休熱嘅啦嘛你，站又開始熱嘅啦應該，開始熱啦。Lightwell Tramway Stop。之前就落雪凍啊嘛，點解而家春天夏天都嚟㗎啦差唔多。真會有。